一個我未做過嘅 topic， 就係 first impression。咁如果你有 follow 開外國嘅 YouTuber 嘅話咧，我諗對呢個 topic 咧係唔會陌生啦。咁 that's why 咧，我今日咧都淨係化咗個底妝啫。眼啦、眉啦、胭脂啦、嘴啦係未有嘅。一陣間咧，我哋就會用呢啲產品咧去揾翻嗰啲 features 出嚟啦。咁今日咧就想講 ColourPop。咁 ColourPop 咧係一個美國嘅平價牌子嚟嘅，咁佢嘅產品都 made in USA 嘅，咁而上網咧都睇到好多人咧對佢哋嘅產品係好有好評，所以咧 that's why 咧我都好想入手，但係之前咧佢哋係冇 international shipping 嘅，咁所以我就入唔到手啦，一路就 review 唔到啦，咁但係咧幾個禮拜前我再 check 咧，我就發現佢哋已經做 international shipping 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絕對可以喺佢哋官網嗰度咧係睇翻想買啲咩咧，跟住擺完落個 basket 之後俾咗錢咧，就可以送到嚟香港噶啦。咁嗱，一陣間咧，我哋呢個 video 就咁樣安排，我會 show 俾大家睇下我入手咗啲咩先，跟住之後咧，我就會揀幾件產品搽上塊面度啦，同大家分享下咧，究竟 first impression 係啲咩啦。咁跟住之後 throughout the day 咧，我再 report back 咧，究竟睇下佢哋持唔持久啊，各樣啊，有冇唔舒服啊，有冇覺得好乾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咁如果你想睇我對 ColourPop 嘅 first impression 嘅話咧，咁就睇落去啦。呢堆咧就係我喺 ColourPop 入手咗嘅東東啦，大家知點解我要咧坐低喺度咁樣展示俾大家睇？因為如果唔係咧，我一陣間又開蓋又閂蓋咧，嘥晒啲時間。咁我就搞好晒啦，開晒啲蓋啦，咁我就而家咧 show 俾大家睇，其實我係買咗啲咩，都有幾多產品㗎，咁所以變咗咧，我好快會講一講。咁同埋咧，今個 video 咧就唔會有試色圖嘅，咁我就會留待喺 blog 嗰度咧，再同大家慢慢試色啦。咁先講琴日試咗色嘅呢堆產品先。咁就係呢幾支 ColourPop 嘅 Ultra Lip， 咁嗱佢有幾款嘅，咁我就幾款都入咗手。咁呢兩支咧就係佢哋嘅 Matte Version， 咁就係呢支咁嘅鮮色啲啦，同埋呢支都係鮮色啲啦。其實睇落去咧好似差唔多，但係如果你有睇我琴日試色圖嘅話咧，你就知係有唔同噶啦。我會將條 link 咧擺翻喺下邊嗰度，咁大家可以去研究下嘅。跟住呢兩支咧就係 glossy 啲嘅，咁我覺得似係 lip gloss 款咯，出嚟嘅效果就冇呢個咁鮮色同埋咁實色，咁但係咧就有嗰個令面嗰個效果啦。咁跟住咧呢個就係 satin finish， 咁呢個咧我係特登買咗啡色嘅，因為我覺得咧嚟緊秋冬咧啡色都會應該係好靚咯，搽落個嘴度。咁我就買咗啡色。咁呢一個咧就more係我覺得有 matte 嗰款咁 solid 啦。咁但係咧又好似有少少令咁樣喎。咁呢一堆咧我雖然試咗色啦，但係我都有講啦，我會留待喺另外一個 video 咧再試上嘴嗰度咧同大家 report 下咧做一個 diary 嘅分享嘅。我試一個新嘅品牌咧，就唔會唔試佢哋嘅眼影啦。咁所以變咗咧，呢四粒係擺開咗嘅。呢四粒擺開咗係做咩咧？其實咧就係佢哋嘅 matte shadows 冇閃嘅，閃嗰啲咧就喺呢邊。係啊，其實我都入手咗幾多㗎。咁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我想試色俾大家睇。咁嗱，呢一度咧我就揀咗佢哋嘅一粒淺色啲啦，我就諗住我嚟打底啦。另外呢啲咧就係比較深色啲，我就諗住愛嚟做眼睫位嘅。咁而呢一隻咧就係佢哋嘅 Super Shock Shadow。咁嗱，琴日我已經玩過少少噶啦，大家都見到啦，我摸過少少噶啦。咁我就係做咗試色圖，咁聽日會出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留意我聽日嗰個 blog 啦。咁嗱，其實咧呢四粒嚟講咧，其實四粒都出色。但係咧，我就覺得咧有兩粒咧係特別出色，摸落去特別滑嘅。咁如果大家想知道係咩嘅話咧，咁你聽日去睇我個 blog 啦。咁呢邊咧，我就係完全冇掂過噶啦，就係佢哋閃嘅 eyeshadows。咁其實咧，大家睇落去咧，好似咧啲顏色有少少差唔多咁樣。咁但係唔知點解我中意嗰啲嘢都差唔多啦。咁所以變咗咧，揀顏色上咧，其實係有啲差唔多嘅。譬如呢個同嗰個色咧，又好似相類似，係有閃同冇閃咁解啫。不過唔緊要啦。咁我呢啲咧都會做試色圖咧，喺未來嗰啲日子嗰度咧出埋俾大家睇嘅。呢一堆咧我就冇掂過噶啦，就係全部都係佢哋嘅閃嘅 eyeshadow。咁我 close up 一下俾大家望下啲顏色先。係啊，我都買幾多 burgundy 同紫色咯，今次，因為覺得今個秋冬咧都好興呢隻顏色，我見到有好多手袋咧已經係呢個顏色，咁又覺得啊上眼應該都會幾靚啦，咁所以變咗咧今季咧就諗住試下啦。咁嗱呢一堆咧我係冇用過嘅，咁所以一陣間咧我就會同大家做一個 first impression 啦。咁好，去到呢一邊啦。哎呀，頭先我排得好靚嘅，對歪咗添。去到呢一邊咧就係佢哋嘅
睇翻先，就係佢哋嘅 Super Shock Cheek， 即係胭脂類啊、highlight 類咁嘅東東啦。咁嗱，胭脂咧，我記得佢有閃有唔閃嘅。我唔肯定，因為咧我未摸上去，咁我感覺上呢一堆咧眼望落去咧就係唔閃嘅胭脂啦。咁我特登揀咗啲顏色咧，都係我個 collection 裏邊咧可能係比較少一啲嘅，我覺得就有新鮮感啲啦。跟住呢一堆咧就係閃嘅，但係其實咧呢一堆咧除咗呢個之外，呢個我覺得可以做一個胭脂啦。但係呢一啲咧其實都係 highlight 啊、bronzer 咁樣，咁我就想試下佢哋嘅質感同埋有幾閃咧，所以我就入手咗呢一個咧。其實我覺得咧太啡㗎，咁但係唔緊要啦，係啊，照睇下可唔可以當係 eyeshadow 啊，或者少少 bronzer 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個可能會夏天用會比較適合啲咯，因為實在太啡啦。咁秋冬可能未必 carry 得到，但係我都會照試咧。照同大家分享嘅，咁又係啦，呢一堆咧，我未來會做試色圖咧，跟住咧再同大家分享啦。跟住去到呢一邊咧，呢一粒咧就係佢哋嘅眉 gel， 就係佢哋嘅 brow colour， 咁就係啡色啦。咁嗱，而呢四粒咧就係 gel eyeliner， 係啦，因為我又有啲想玩 gel eyeliner， 所以咧就入手咗4個色，咁有黑色啦、啡色啦、深藍色啦，同埋一個 rose gold， 我諗住做下眼線嘅，咁我覺得都會幾靚咯。但係順帶一提先，頭先我開呢幾粒嘢嘅時候咧，個蓋真係超實，所以連奶力都冇埋嘅。咁大家開呢個蓋咧，記住可能要揾啲男朋友啊、老公啊咁樣去開就會好啲啦。因為如果自己掹咧，我掹咗好耐，我係扭咗好耐咧都開唔到啦。跟住後尾咧，我係要儲力。跟住一次過開咧，咁就開得到。咁所以變咗大家唔好以為個蓋係壞咗，但係只不過係難開啲，因為呢啲 gel 咁嘅東東咧要冚得好實嘅。不過我覺得略嫌太實啦嗰個蓋。好啦。去到呢一度啦，好宏偉嘅一堆嘢咧，就係佢哋嘅 Lippie Stick， 係啊，佢哋呢一個咧都非常非常之出名。我諗如果你有 follow 開 Instagram 啊，其他 blogger 咧，我諗你都應該見過好多好多佢哋講呢一個Lippie Stick 啦。咁其實係 lipstick 咁嘅東東啦，我都未玩佢哋嘅，我淨係咧掹出嚟俾大家睇嘅啫。咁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個底嗰度，呢啲又係試色圖咧，我會再做翻俾大家，大家唔使擔心嚇，因為我覺得咁樣如果喺個鏡頭嗰度做試色圖咧，大家可能唔係好睇到嘅。咁我就揀咗咧，都有幾多特別嘅顏色。呢支唔知係咪白色嚟嘅咧？我見到個底係白色，係啊，呢支咧可能係白色嚟嘅，我唔知點解我會買啦，可能我愛嚟溝色係啦。跟住我買咗支黑色咯。係真係好黑㗎呢隻色，係啊，我好興奮去用啦，因為我好中意嗰啲中毒 feel 嘅，咁所以變咗咧 Halloween 咧，我有支黑色可以出場啦。咁當然啦，到時 Halloween 嘅話咧，我會create 咗個 look 咧，再影俾大家睇。跟住有啲紅色啊、deep 啲嘅色啊，咁樣咯，咁有啲啡色啊，咁我會到時咧喺度。喺個 blog 嗰度啦，唔係喺度啦，喺度 blog 嗰度咧去試俾大家睇。咁我今日咧都會揀是但一隻色咧上嘴咧，去同大家 report 下咧，究竟 throughout 個 day 咧佢係會點樣啦？佢係會容唔容易搽啦、乾唔乾啦，同埋係持唔持久啦。爭啲又唔知自己想講咩，跟住好講咗呢支好孤獨嗰支先。頭先有眉 gel 啦，係咪？咁跟住咧，我買埋佢支眉筆。咁我一陣間咧都會用上條眉嗰度咧，睇下嗰個效果會係點樣嘅。一邊就係眉筆啦，跟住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 spoolie 咁嘅物體啦，可以梳翻好啲眉毛啦。咁我都幾 excited 去用，因為我好耐冇用過眉筆噶啦。跟住最後 last 呢度啦 ，last 呢一度咧就係佢哋嘅眼線筆，就係叫做 Cream Gel Liner。咁咧呢度咧我就買咗一啲我比較常用嘅顏色，白色啦，諗住愛嚟做下眼線啦，打翻亮嗰個 waterline 啦，跟住有紫色啦，有 rose gold 啦，有呢個 rose gold 咧，我都會同我個支 Chanel 去比較下咧，睇下爭幾遠嘅嗰個顏色。跟住如果係好近嘅話咧，大家可以買呢支就唔使買 Chanel 啦。跟住有綠色啦、紫色啦、啡色啦，跟住同埋咧係黑色嘅，當然係啦。咁我一陣間咧都會試上眼，跟住 throughout the day 咧去 report 翻俾大家聽嘅。好啦 ，show 完晒俾大家睇我入手咗啲咩之後咧，都幾多嘢嗰度係咪？係啦 ，I got a bit carried away， 咁所以變咗咧，我就要慢慢咧再喺個 blog 度咧出試色圖俾大家啦。咁而
而如果大家有疑問嘅話咧，就係我俾咗幾多錢 shipping 咧？我記得我買頭先嗰堆嘢嗰度咧，就係俾咗55蚊美金 shipping 嘅。咁但係佢就冇得俾你揀，究竟係你可以快啲啊、慢啲啊、平啲啊、貴啲啊咁樣冇嘅。我就記得咧，就係我入晒落個 basket 之後咧，跟住我撳 check out 咧，跟住佢就自動彈，就係話哦你要去呢個地方啊，咁就55蚊咧美金嘅 shipping 啦，就冇得揀嘅。咁而我都好快收到，我記得我係大概1至2個禮拜就收到㗎啦。咁所以變咗都 OK 嘅，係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不妨研究下佢哋個官網啦。正因為我入手咗咁多嘢咧，所以我係唔可能咧用晒嗰啲顏色上塊面度嘅。咁所以我就揀咗幾樣嘢啦。咁就今日用咗俾大家睇先，跟住 report back 個 comment， 跟住之後嗰啲咧就另外一個 video 咧或者另外啲 blog post 再同大家分享啦。咁而家咧我哋揀啲嘢搽上眼先。我先咧就想用佢呢支眉筆先，因為咧我好耐都冇用過眉筆啦。咁有一邊個頭咧就係咁樣噶啦，哇，都好似好難擰咁樣，有啲實啊，係啦，擰完出嚟咧就大概係咁樣，跟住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掃嚟嘅，咁就可以梳翻啲眉毛啦。咁我都唔知個顏色啱唔啱，但係我哋而家試下啦。我要扭長少少先，我覺得太短有啲難用。哇，都幾上色喎。係，不過我有啲唔慣啦，因為我用開眉粉咧，就再淺色少少。呢個就幾上色。少少硬啦支筆，咁係正常嘅，因為眉筆呢樣嘢咧，都係要少少硬咧先 OK 嘅。咁但係 so far 咧，其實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我係 high 嘅啫，我都冇好大力畫落去嘅，但係咧已經係好出色咯。Nice， 我梳一梳先，跟住可以整翻咧淺色翻少少咧，同埋自然翻少少啦。如果係呢邊嘅眉同呢邊嘅眉嘅比較咧，就係其實我因為有眉毛，所以我唔使點樣畫一條眉出嚟，我就只不過係填翻啲色啊，填翻啲窿咁樣啫。大家都見到啦，譬如呢啲位會崩啦，頭先我呢個位都係崩崩地啦。咁跟住咧畫完之後咧，都係一個比較敷嘅眉毛嘅感覺咯。咁 so far 都覺得 OK 嘅。跟住去到眼呢部分啦，眼呢部分咧我就諗住用呢4粒眼影咧。係啊，我好少搽咁多眼影嘅，我通常懶咧就係1、2粒就算噶啦。不過今次咧就想做 first impression， 咁我就會用4粒顏色咧去做翻一個 eye look 啦。咁睇下咧個 blending 啊，各樣嘢啊，前持久啊，上唔上色啊咁樣啦。咁首先咧我會用佢呢一個嘅淺色啲冇閃粉呢一個咧，愛嚟做成個眼窩嘅打底先。咁我今日咧都唔會用 primer 咧去打底個眼皮噶啦。咁我就想睇下佢哋咧去到譬如晏啲嘅時間啦，會唔會係會化各樣嘢咯？咁咧呢個顏色咧就係 Hanky Panky 冇閃淺色啲嗰個，我就愛佢嚟打底先。咁一陣間咧上嘅 eyeshadow 咧就變咗可以係會容易 blend 一啲啦。大家見到咧頭先搽咗呢樣顏色上去咧，其實同我膚色咧都好接近嘅，但係咧就好咗咯，比隔離咧就冇咁暗沉咁樣咯。咁我哋而家試第二隻色啦。第二隻色咧我就 sort of 想用手指上，因為咧我想睇下佢咧究竟係出嚟嘅顏色係點樣。因為咧我見到佢呢個顏色咧就有少少幻彩啦，啡得嚟有少少幻彩嘅。咁我咧就好 excited 咧睇下係點樣。好靚喎，好閃喎。So far 我覺得上色嘅，亦都摸落唔鞋手 creamy 嘅。呢個顏色咧閃底比較多一啲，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我覺得有少少 metallic 嗰個效果啦，大家睇下。其實咧係同一隻色嚟嘅，但係咧我咁樣咧
就變咗好似啲閃咧冇咁明顯啦。跟住我眨眼嘅其實添，佢眨眼嘅時候咧，啲閃咧就會比較係明顯少少啦。唔緊要，照搽咗先。幾靚喎！呢隻色就咁搽到，我好中意佢呢隻色咧，好似你做咗嘢咁樣啊！上面嗰個圈咧係深色啲，但係其實係同一隻色嚟，我摸嚟摸去都係嗰隻色。咁跟住下邊咧呢一個位置咧係好似有立體感咁樣咯。係，我覺得呢一個幾靚喎，就咁搽到。好 tempted 就咁就算。係啦，跟住我就 blend 翻個邊啦。幾靚啊！呢隻色，呢隻色叫做 Millionaire， 唔係 Millionaire， 係 Millionaire。我會將個色咧擺翻喺下邊嗰度嘅。我用過嗰啲咧，我今個 video 用上眼嗰啲，我會打粒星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個顏色係幾靚，同埋係容易上色啦 ，blend 得開啦。頭先你見我數兩下咧，都 blend 開咗條邊噶啦。咁其實我好 tempted， 因為佢好有立體感啦，我好 tempted 就咁就算。不過咧，我會試多少少嘢嘅，試多一個啊。因為如果本身我想用個matte 嘅啡色咧。呢一個啡色咧喺個眼睫位嗰度嘅，但係我覺得咧，因為頭先嗰個顏色咧自己本身已經有立體感咧，如果我用喺個眼睫位嗰度咧，會令到我一擘大眼咧就 blend 埋咗一齊，就唔見咗啲閃咯，所以我就決定唔用呢個 matte 嘅啡色，我下次再用俾大家睇。咁跟住反而咧，我就想用呢一個顏色咧，就打亮個眼頭嘅位置，睇下閃唔閃先。咁我攞個 pencil brush 啦。少少咁嘅效果 ，OK 喎，我覺得佢啲 eyeshadow 好 creamy， 好 OK 喎。係啊，閃得嚟又唔太誇張咯，但係你睇下我呢隻眼同呢隻眼嘅對比，搽咗眼影真係靚啲嘅，係啦。咁而呢一個閃咧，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做全個 eyeshadow 嘅，只不過冇乜買佢淺色嗰啲咧，我今日就用呢個係打亮個眼頭嘅位置啦。大家見到都唔係太誇張嘅，因為有啲太誇張嗰啲咧，我又覺得好似有兩撇嘢喺度咧，其實好似唔係好自然咁樣。我覺得呢個顏色就算打亮眼頭眼尾咧都 OK 嘅。呢個就係 K-pop Sunset Boulevard。就係咁啦，我又會打粒星啦。咁我覺得呢個都自然嘅。咁 so far 咧，我就 leave it like that 啦。我搽埋另外一隻眼咧，再翻轉頭。so far 咧，我對佢哋眼影嘅評價咧都係非常之好。我覺得頭先咧，我成個眼角嗰隻色咧，其實係一個 metallic，almost metallic finish。咁我覺得就算一個 eyeshadow 咁樣搽落去咧，都已經有個立體感好靚，尤其是佢閃呢一種啦。跟住後尾咧，我覺得摸落去啲質感咧係好滑啦，好易上色啦，同埋好容易 blend 得開嘅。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咧，我都係超 impressed with 佢哋嘅 eyeshadow。咁我哋一陣間再用其他嘢咧，就睇下個感覺點樣啦。咁我而家咧就會畫眼線。咁眼線咧，我就會用黑色畫喺上眼線嗰度咧，跟住咧金色呢一個 rose gold 咧就畫喺下眼線嗰度嘅。咁而呢一個咧係扭出嚟嘅，我對啲扭出嚟嘅筆咧都好有好感。咁我哋而家試下呢個上唔上色先。so far 如果畫內眼線嚟講係 OK 嘅。上色 creamy， 唔係好乾支筆，咁所以咧好容易畫。夠黑，即係我呢支黑色啦嚇。咁當然 throughout the day 我會 report 俾大家聽佢有冇用有冇成咧，大家都會睇到噶啦。So far
啦 ，first impression 咧，我覺得支眼線筆好滑啦。容易用啦，同埋係嗰個顏色咧輕輕揩出嚟咧都已經係黑㗎啦，咁所以變咗咧唔硬眼，我覺得 OK 嘅。同埋用個掃去 blend 嘅時候咧，我覺得都幾容易 blend 咯。咁當然啦，要睇下佢 long 唔 long lasting 啦。咁我哋咧 throughout the day 咧就會測試啦。咁我而家用埋 rose gold 嗰支咧就畫埋下眼線先，好靚啊呢個顏色。好出色咯！哇，呢一個色超靚啊！睇 cam 可能睇唔到咁靚，好靚啊！如果呢個做下眼線呢，又係好出色，好出色添，好出色，輕輕揩下呢，就已經有色啦。同埋係好 sharp， 我覺得個 colour 仲 sharp 過 Chanel 嗰一支，不過我會再比較下咧，再同大家分享嘅。咁so far 我覺得係真係好容易畫，係真係佢叫做 cream gel liner 係冇錯嘅，係真係好容易出色。咁當然啦，要睇下 throughout the day 咧究竟 long 唔 long lasting 啦。跟住就到胭脂啦，唔好咪我個眼鏡紅，戴眼鏡嘅人知道咧，戴眼鏡就會有個紅噶啦。咁咧胭脂我就揀咗呢個顏色，就係 Cruel Intentions。咁我未知佢閃唔閃，望到好似唔係有啲閃粉，但係好輕微、好疏落嘅啫。唔知上咗面會點樣？我好驚佢好出色啦，我唔敢點咁多。嗱，你見到我係輕輕咁樣嘅啫，幾自然喎呢個色出嚟，唔知係咪我點得少咧？啊 ，camera 可以 pick up 到啦，唔閃嘅一個 colour 啦呢個，係啊，雖然我喺佢半夜嗰度睇到有啲閃粉，但係 so far 感覺係唔閃嘅。OK， 滿意喎，呢個都係啊，仲要咁大餅添。點幾下，跟住搽上去咧就已經出色啦。咁我覺得咧，如果喺自然光底下睇咧，係仲再自然少少嘅個顏色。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鏡頭大家要睇到有色啦。咁所以咧，我係用多咗少少嘅，咁大家就睇到咧係有個色喺度啦。咁跟住就到嘴啦，係咪？啊，唔係喎。等我搽翻 mascara 先，因為佢冇 mascara 咧，咁我要搽第二個牌子嘅。我轉頭翻嚟咧，搽埋 mascara 俾大家睇咧，跟住咧就畫埋個嘴啦。我搽完 mascara 啦，但係我爭啲唔記得咧，其實我係有個 highlight 喺度嘅。咁咧我就因為中意高登通嘅 highlight 多啲，咁所以變咗咧，我就買咗呢個都好鬼死金。我哋而家試下咧，究竟落塊面度會點？我有啲驚驚地添，買緊兩行咁。太驚，攞多啲先。Nice， 大家睇唔睇到啊？哦，好厲害啊！但係咧，我真人睇咧，唔係好突啫喎，雖然咧佢望出嚟咧嗰個閃粉係有翻咁上下，所以 that's why 我初頭好驚啦，我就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咁樣攞都 OK 嘅，做埋呢邊先 ，nice， 哇好靚啊，係啊，呢個正喎，我覺得佢highlight 得嚟咧，唔係一粒粒閃粉嗰種，係真係你擰個頭嘅時候咧，就會見到係好容易貫通一齊嘅。咁我覺得 which is nice。如果你想買 golden 底嘅 highlight 咧，大家可以諗呢個叫做 electric slide， 係啦，我會打粒星啦喺下邊嗰度。nice surprisingly good， 係啊，因為我中意咧嗰啲 highlight 咧，唔好係一粒粒好多閃粉，而係你而家望落去咧，你係見到有光感得嚟咧，你唔會見到一粒粒閃粉咁樣咯。which is nice，
我初頭諗咧搽邊隻色好，淺色啲呢一個好啊，定係深色啲呢一個好？咁本身初頭我咪話想用埋呢個 eyeshadow 咧做個眼睫位嘅，咁但係如果用埋呢個 eyeshadow 做眼睫位嘅話咧，即係話我對眼會好深色，咁我就 most likely 會 go for 呢一個顏色。咁但係咧，因為咧我 skip 咗嗰個深啡色嘅 eyeshadow 咧，咁咧。而家對眼唔可以話好深色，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呢個深色啲嘅一個 colour， 因為一陣間 throughout the day 咧，我會 check back in with you 咧，就係話俾大家聽佢甩嘅程度啊，乾唔乾啊，各樣各樣。咁我覺得深啲嘅一個 colour 咧，可能睇落去嗰個顏色上係易睇啲，因為呢個咧其實淺色啲咧，其實我諗你好難睇到佢甩成點樣，咁所以變咗咧，我就 go for 呢一個 colour， 呢一個就係 creature， 唔係 creature 癲咗 ，creature 就係佢哋Max 嗰個系列嘅顏色嚟嘅，咁我而家咧。係乾身少少嘅，因為始終係 matte colour， 但係我覺得都上色啦。我一陣間先執翻條邊，我而家睇唔到，因為我要近距離咁樣咧，我先至睇到慢慢執。咁但係大家見到咧，頭先我咁樣畫咧都係出色嘅，而我覺得呢個色咧係幾靚。不過我覺得同佢嗰支嘢係有 difference 咯，係啦，下去先。好秋冬嘅一個 feel， 其實我好中意呢個顏色，但係咧我諗如果佢咁深色呢一個咧，我頭先就有一個小問題，我係發現得到嘅。雖然佢個頭咧係幼啲啦，其實都係幾好搽嘅，順住條邊咁樣。咁但係咧，因為佢呢個係一個好深色嘅唇膏嘅關係咧，同埋我頭先搽嘅時候咧有少少咧，大家見唔見到啜住個嘴？係啦，因為佢係 matte colour， 咁所以變咗佢乾身啲咧，就會咁樣啜住個嘴。咁啜住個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問題啦，嗰條邊唔靚，係啦，嗰條邊會卡下，因為你諗下啦，你搽嗰個動作咧，就係一路搽嘅時候，佢唔可以好 smooth 咁樣咧，成條線落，咁變咗你就啜下，咁呢個位置咧就會有一個卡痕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咧，我覺得最好咧，可能要有一個lip liner 去 line 咗個 lip 先，咁你畫咗個形出嚟咧，呢個就油翻中間嗰啲顏色咧，咁就會好好多，係啦，嗰條邊就會靚好多。因為如果唔係啲深色嘅話咧，如果條邊唔靚咧，就好似你個嘴有啲怪咁啊。但係 anyway， 我冇類似嘅 eyeliner， 咁所以 eyeliner。冇類似嘅 lip liner， 咁所以變咗咧，我今日就 leave it at that， 因為我想試俾大家睇一陣間我食嘢咧，究竟會係嗰個情況會係點樣嘅，咁所以變咗有少少歪都唔緊要啦，係啦，大家唔緊要啦。咁嗱，我覺得佢個 lipstick 咧 so far 係唔乾嘅，同唔係太乾，應該咁講，唔係太乾啦，都上色啦，大家見到咧，其實嗰個顏色咧都係好深色嘅，咁咧同佢出嚟呢一個顏色咧係有唔同嘅，係有唔同嘅。呢個望出嚟再紫多少少，亦都係帶啡通嘅紫多少少，但係而家出到嚟咧，我感覺上咧佢係超級深紅色嘅紫，係啦，超級深紅色嘅紫，咁所以變咗咧係有少少唔同嘅。我而家總括我塊面嘅嘢去講一講俾大家聽啦。我覺得 so far 感覺良好嘅，咁但係一陣間咧，我哋就要睇下咧，究竟嗰啲 eyeshadows 啊、眉筆啊、眼線啊、嘴嘅嘢咧，胭脂啊、highlight 啊，會唔會 stay 啦？因為我全部都冇用啲咩任何嘢去打底嘅，尤其是 eyeshadow。咁我哋一陣間就睇下冇打底嘅情況之下咧，會唔會斬晒落去啦？咁 so far 我覺得 OK 嘅，如果以佢個 price point 嚟講咧 ，quality 係 decent 嘅。咁so far 我都幾滿意，我幾中意頭先用落去嗰個感覺啦。而個唇色我覺得應該我秋冬都會搽好多嘅，但係我要去揾翻支唇線筆係咁嘅色先得咯。咁so far OK 嘅，咁我一陣間咧會再 check back with 你哋究竟 overall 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咧 before I forget， 我想提咗大家先。
我喺 ColourPop 個 website 買嘢嘅時候咧，發現到有一樣嘢，我覺得佢雖然都已經做晒相啊、試色圖啊俾大家去揀啦，咁但係咧 somehow 咧好難睇啊嗰啲顏色。咁我自己咧都要咧睇咗某隻顏色之後咧，就要去 Google 一下其他人嘅試色圖咧，我先至睇得清楚。而嗰個顏色咧喺人哋嘅試色圖咧，同埋官網嗰個試色圖咧，對比底下咧，其實係有唔同嘅，亦都嚟到我手上嘅時候咧，我再對比喺佢官網睇到嗰個試色圖咧，都係有少少唔同嘅，我覺得。咁所以變咗咧，我自己覺得買 ColourPop 上佢哋官網買有一個難度嘅地方咧，就係嗰啲色係唔係幾準，咁所以變咗咧，有時咧，我以為啊呢兩個色又唔同喎，但係其實買翻嚟差唔多啊，或者我以為呢兩個色差唔多，其實買翻嚟咧又係有一個大 difference 喺度咯。咁所以變咗咧呢一點咧，我就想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睇到佢哋官網有啲乜嘢有興趣嘅話咧，最好都係 Google 咗其他人嘅試色圖先，跟住先至再決定咧你係咪中意嗰個顏色咁樣啦。距離頭先我同大家分享咧已經有2個鐘頭時間啦，而家係晏晝，睇翻先。晏晝2點38分，咁我食完嘢啦，啱啱同埋飲完水嘅，係會甩個，係啊，係會甩噶。咁我啱啱咧收到通牒咧，我要碌出門口，咁所以咧我會抹咗呢個先，因為冇理由咁樣甩到甩咁1分咁樣出門口噶。咁變咗咧，我會抹咗呢個先，轉過一個咧比較冇咁秋冬嘅顏色咧，咁我就。嗰個咧我就會再同大家 report。轉咗顏色，換咗衫啦，我就搽緊呢一隻色就叫做 I Heart This， 咁都係 matte 嘅 colour 嚟嘅。咁但係咧呢一支又滑身過我之前搽嗰支喎，咁又冇咁乾喎。之前搽嗰支就真係乾乾地嘅。咁而家咧，譬如啲眼妝嗰啲咧都好 OK， 胭脂都好 OK。咁個嘴就啱啱搽啦。而家係晏晝嘅3點3，咁我就會出一出去咧，跟住。應該出咗去都可以同大家 report 嘅，係啦，出咗去幾個鐘頭之後咧，我睇下我翻屋企再同大家 report 啦，定係出街當中咧，我都可以影下俾大家睇下啦。咁而家就係咁樣啦，7點35分，好多個鐘頭之後啦，飲咗好多水之後咧，其實係會甩嘅，係啦，同埋有啲乾乾地咯，你見我唇紋都出咗好多，咁不過係 matte 嘅唇膏就正常啦。咁跟住係咯，甩甩地。呢個位，咁啊咧剩一條邊咯，呢度就深色啲，跟住中間呢度咧就淺色啲嘅。咁眼線嗰啲咧都仲係好 OK， 係啦，眼影都仲係好 OK。咁我一陣間去食飯啦，食完飯之後咧，咁翻到屋企咧就再同大家 report 啦。Hello， 而家翻到嚟啦，夜晚10點鐘。咁嗱，唇膏方面咧，我就食咗嘢飲咗嘢啦，跟住我冇抹啦，係啊，為咗俾大家睇，好似癲雞咁啊。咁咧其實係得翻一條邊嘅啫，係啦。好似得翻條唇線咁樣咯，咁但係都 OK 嘅。但係我覺得有少少乾咯，同埋有少少巢皮咯，令到個嘴。咁但係都 understandable， 因為佢係 matte lipstick， 咁所以變咗係一定會乾啲噶啦。咁但係就會甩嘅，咁所以大家食嘢咧要抹咗佢先啦。咁跟住咧，另外 highlight 咧，我頭先睇咧，而家啲燈光睇唔到，因為已經夜晚啦。仲喺度嘅，胭脂都仲喺度嘅，少許啦。跟住眼線咧，同眼影咧都仲喺度嘅，完整無缺嘅，冇溶到一笪笪或者冇黑咗變咗熊貓嘅。咁所以我覺得咧 ，generally 咧 ColourPop 嘅產品咧，今日用上塊面咧都係 good 嘅，所以係 recommend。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留意我未來嗰幾日嗰啲 blog post 啦，睇下啲試色圖啦，跟住自己咧就可以上佢哋 website 嗰度訂購啦。咁多謝晒大家時間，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咁係咯，我哋下次又再傾過啦，拜拜。嗱，佢兩位咧就有 medium 嗰個 size，咁變咗就由佢兩位咧開始分享下究竟點解佢會買呢個袋啦，